而家就翻嚟呢個哥倫比亞波哥大機場，有一個好 short 嘅 layover 喺度啦，但係 full day 咁都做到我哋好想做嘅嘢，即係周圍行下、食下嘢啊、飲下咖啡啊、買下咖啡豆啊。之後而家我哋就會 take 一個差唔多4個鐘頭嘅 flight 去 Bolivia 嘅拉帕斯。咁今次咧其實係我第一次坐 Avianca 嘅 business， 好耐之前坐過去 Econ， 咁都係冇乜特別嘅記憶啦，即係正常咁樣喺北美啦、中美都好啦，有2間係好差嘅 airline， 就係叫做 Frontier 同埋 Spirit， 嗰2間真係好恐怖啊！咁竟然而家係有嘢食，竟然有酒飲添，仲要有 pineapple 同埋呢個椰子 cheesecake 啦。咁樣咧個 entree 咧就係2嚿咁樣嘅豬肉啦，另外嗰個就係一個 pasta 嚟嘅。正常冇話好好食，但係又唔係好難食，係叫做食得落咁樣，好過冇嘢食咯，都係嗰句嘅。3 hours later， 我哋攞得嚟行李其實已經凌晨3點啦，竟然仲可以買到電話卡，咁其實都好多選擇，我好建議大家可以喺嗰度買。咁嗰陣時已經3點幾啦，咁我哋就已經即刻9秒9咁返酒店啦。咁大家睇到啦，我哋就好彩有個 connecting room， 呢間 hotel 叫做 Actix Hotel， 其實我覺得住落都幾舒服，尤其是佢個泳池係好唔錯。但係就係服務就麻麻地啦，但係已經叫做我知道喺區內其中一間最好嘅酒店㗎啦。The next day， 我而家嚟到呢個玻利維亞嘅首都拉巴斯，佢係全球世界上海拔最高嘅首都啦 ，average 咧係3670米嘅。咁其實我哋一落機嗰陣時咧係4000米咯，所以我個 friend 都即刻有少少頭痛啦。咁但係我就好彩冇事，可能因為啱啱都有少少 training 啦，叫做喺西藏。咁西藏咧平均係拉薩，我記得係3500幾，其實爭好少。都係嗰句啦，行路慢啲，呼吸慢啲，預2日俾自己唞下。有時我哋人都做咗咁辛苦，唔好咁趕。所以今次我哋會留喺度成3日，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好嘥嘅，但係我唔覺得。其實你旅行你超住咁樣去先係最開心。Anyway， 我哋而家嚟咗呢一間餐廳，呢個係秘魯菜嘅。秘魯菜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菜式之一，因為好新鮮，佢哋用好多 lime juice 啊、lemon juice 啊，之後用好多新鮮嘅 seafood， 所以我好中意食。所以第一餐我哋唔揀玻利維亞菜，我哋係揀咗 Peruvian food， 因為係喺隻隔離，所以呢度嘅 Peruvian food 都好好食。咁大家原來咧呢個 bartender 咧係連續2年攞咗全個玻利維亞調酒師攞獎嘅，所以佢叫 Ismael。咁如果大家嚟呢一度 La Paz 咧 ，give him a visit， 就用呢個玻利維亞最出名嘅 liquor 聖甘地整咗杯聖甘地 sour 俾我。咁咧啲嘢食開始嚟啦。我 friend 係第一次食呢個秘魯菜，佢話好食到不得了，我俾你睇下佢個樣。咁而家等我試下先，呢個係一個 ceviche fish of the day 嚟嘅。I'm so happy right now。咁我哋試下啦，呢杯係啱啱個調酒師咧特登為咗我而整嘅，咁入邊係有啲 tangerine juice， 係咪橙金汁定橙汁？佢亦都係加埋頭先嗰個 Singani 佢哋 Bolivian liquor。咁而家試下先。好老實咁講，呢間嘢其實真係好好食，所以其實我哋喺最尾一晚咧都係選擇咗再翻去嗰度食，因為啲嘢食真係好食到你睇下我個樣不得了。秘魯菜大家未食過一定要食，香港其實咧有得食，都有幾間好食嘅。如果你哋想知 comment below， 我 send 俾你哋。香港有2間係好好食嘅。知道大家咧其實可能係第一次睇我嘅 vlog， 因為呢個係我第一個用廣東話出嘅 vlog。其實之前都拍咗好多噶啦，所以大家唔知道其實我多數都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所以你見到我可以咁樣同朋友一齊食飯啊、行下街啊、行下呢啲市集咧，其實真係好開心。同埋呢個市集其實都幾多嘢賣㗎喎。Moments later， 就而家嚟咗呢個女巫市場啦，唔可以話係景點啊，因為其實人哋係過千年都係有呢件事嘅。佢哋咧就會將一個羊毛駝嘅胎盤整做羊駝鷹乾絲，我而家俾個相你睇啦嚇。之後咧，佢哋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佢哋就會擺喺佢哋啲地基下面，即係起樓啊。對佢哋嚟講，呢一個係一個祝福，同埋咧佢哋對死亡咧係好唔同嘅，即係佢哋會 celebrate 呢件事。佢哋覺得人死咧唔係一件最 sad 嘅事，佢哋覺得反而死咗咧，你仲可以佢係冇走過之餘，你仲可以繼續去有同佢一齊同埋祝福。雖然呢條街咧得幾十米，但係其實佢好多古靈精怪嘢賣。咁除咗呢一啲之外，仲有貓頭鷹嘅羽毛啦，嗰啲巫術嘅護身符啦，青蛙嘅乾絲啦，啲愛情嘅魔藥啦。咁因為咧以前佢哋相信呢啲邪嘢咧搞到個魂魄唔齊啊，所以佢哋認為女仔咧就有呢個自然嘅能力。
於是咧啲女巫咧就會聚集喺呢一度幫人哋醫病同埋指點迷津。咁所以咧呢個市場咧而家已經成為遊客必到嘅地方，因為好多手信賣，大家可以睇下。A few moments later， 咁都同大家講咗啦，其實我哋今次住嗰間酒店咧，佢最出名咧係佢個泳池嘅。咁其實咧，我哋嗰日都好攰啦，因為我哋其實之前都係3點幾先落機，所以我哋就早咗翻去酒店休息，去用下個泳池。咁呢一間 hotel 咧，其實係一個 design hotel， 你會見到成間酒店嘅氛圍咧，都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嘅。咁嗰晚因為太攰啦，所以我哋就決定咗喺酒店食嘢啦。味道咧都叫做接受到，30幾蚊2個人，有牛扒同有酒咁樣咯。咁咧就阻大家少少時間，點解咧？因為我好想 share 一啲嘢俾大家睇，你哋係從來唔會有可能見到我唔化妝嘅樣嘅。咁樣咧，我想俾大家睇下咧，同我上一次咧有一條片，如果你哋未睇我昆明雲南嗰條片咧，其實每日咧，因為我條眉咧之前未整咧，每日畫眉咧係用好多嘅時間嘅。咁亦都好多謝 Beauty La Vie 啦。咁呢一間係香港一間都畫眉好出名好耐嘅一間公司。咁咧，我啱啱係離開香港之前咧，我就去咗佢哋沙田嗰間分店。佢哋有3間分店啦，銅鑼灣、旺角同埋沙田。佢哋咧就幫我畫咗一個乳感野山眉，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一條條咁樣畫落去嘅。咁樣咧，點解我好想推介俾大家咧？因為其實我已經紋咗眉啦，成差唔多2007年係我第一次紋眉。咁而家其實已經差唔多18年啦。之前嗰啲係點樣咧？基本上已經差唔多洗晒㗎啦。經歷咗幾次洗眉之後咧，就叫做洗得七七八八，所以先至可以揾 Beauty La Vie 幫手幫我畫呢一條眉。佢就會畫到呢度咧，後面係一條條好似你嘅真眉毛一樣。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佢起碼幫我每日慳咗多10分鐘嘅時間化妝。公開我個片段俾大家睇啦。咁樣咧，我就非常好彩，有一個經驗非常之豐富嘅紋眉師咪咪幫我紋眉。首先佢就幫我清潔我嘅眉毛啦，然後就幫我搽麻醉藥膏，等我唔使驚任何嘅痛楚。因為衛生嘅問題咧，每一個客人咧都會有一 set 自己嘅針，咁就包保又安全又衛生啦。同埋之前咧，其實我哋已經畫咗一個形狀喺度，咁話咁快咧，咪咪咧就好細心咁樣幫我已經畫咗一邊嘅眉俾我睇下嘅效果。咁大家而家睇到片呢度咧，你見到佢真係好仔細，當然而家係播快咗啦，好仔細咁樣一筆一筆咁樣畫上去，所以真係超級無敵真實。咁大家睇到頭先嗰幅相啦，係咪一畫一畫咁樣畫一個 stroke 咁樣落去？我覺得係真係超級細心，因為我喺出邊都紋過好多次眉啦，我都未試過咧有一個咁細心嘅紋眉師幫我紋眉噶。同埋咧全程咧係好舒服啦。第一，我真係完全感覺唔到任何痛之餘咧，好搞笑地咪咪話翻俾我聽，其實咧我係瞓着咗嘅。咁其實咧咪咪幫我揀咗呢個乳感野山眉咧，係因為佢自然得嚟又襟睇啦。佢每一根嘅細針咧，佢每一次落色咧，其實咧佢都係好俾心機。佢用咗好多年佢嘅專業啦，同埋佢心機去幫我畫，所以我真係好想再次多謝佢。成個過程咧就大概2個幾鐘頭到嘅，就唔會好似坊間咧好多地方咧1個鐘頭甚至半個鐘頭已經搞掂，好似機器咁樣個個人條眉係一樣，因為咧佢會幫你設計你自己專屬嘅眉型。咁瞓咗一覺之後咧，我一擘開眼咧，你睇下我當時嘅反應。哇！完全係唔似係紋。好似一條好似自己啲眉毛生咗出嚟咁。係，有時尾嗰度睇得好仔細，一條條。Oh my god！太犀利！哇，好勁啊 ！Oh my god！一條條啊！哇！真係好似自己生出嚟咁樣，好掂。Thank you。咁適逢咧新年咧都就嚟過啦，記住如果你哋唔滿意自己嘅眉型，記住揾 Beauty La Vie 去幫你哋設計專屬嘅眉型。WhatsApp 我會擺喺 description box。終於嚟到啦，成個拉巴斯最多人做嘅嘢就係搭呢個纜車啦。咁我哋咧就會搭而家呢個黃色嘅纜，係最多人搭嘅。咁我咧 supposedly 就會 take 我哋去到山上面
睇到成個城市嘅 view。咁呢一個纜車嘅系統咧，係喺2014年開始嘅，係全球最大最多高空纜車系統，因為佢有成11條線，咁最多人搭嘅咧就係黃色線同埋橙色線，係最靚嘅。其實呢一個咧唔係一個咩旅遊景點嚟嘅，點解最多人做嘅一樣嘢咧？係因為咧呢一個係佢哋每日嘅居民每日都用緊嘅交通工具。佢啲線係基本上係四通八達，去晒成個城市。總之我哋就係睇下人哋點樣代步啦嚇。咁而家睇下啲 view。由我哋頭先嗰個站咧去到上面咧，就大概坐咗15分鐘到。咁之後好快咧喺正隔離咧就去咗佢哋呢個國家最出名嘅炸雞店。但係大家睇下呢個 view 有冇少少山頂嘅感覺咧？我成日都話呢一間可能係全球個 view 最靚嘅炸雞店。雖然個炸雞咧就太乾唔好食，但係咧我都覺得好值得上去呢個山度嘅，因為咧你就會望到成個城市嘅 view， 我覺得係幾靚啦。之後我哋就行去搭紫色線，點知咧真係好 surprise 喎，竟然紫色線咧個 view 咧係靚過黃色線，非常推介大家點都要坐一程纜車，因為真係好值得。嚟到咗呢一個廣場啦，叫 Plaza Moreno， 係呢一度其中一個歷史最悠久嘅廣場，因為咧附近周圍都係一啲政府大廈啦，好靚嘅殖民地色彩嘅大廈。哇，好靚喎！咁啊好多小鋪頭啦。Oh my god！ 好啦！我哋亦都買咗少少紀念品俾自己。然後咧，我哋都周圍行啦。其實我覺得咧，拉帕斯相對嚟講，我覺得係南美其中一個比較好安全嘅地區。當然大家都係要小心自己嘅銀包啊嗰啲咁樣。咁咧，Diana 咧亦都試咗佢哋當地嘅 apricot juice， 咁佢話好好飲喎。Nice，so you like it? Cool. How much was it? $350. 呢個有地標性嘅大教堂咧，其實就喺女巫市場附近。咁我哋行翻去食 lunch 嗰陣時咧，就覺得上面啲擺飾咧全部都好靚。大家去嗰陣時記住留意一下啦。We are back at the witches market。咁當然啦，我又再食多啲 ceviche， 因為真係好好食。咁其實喺邊間餐廳咧，基本上都好難有錯噶啦。咁當然會試埋佢哋嘅 dish empanadas， 同埋一個我覺得好難食嘅魚啦。但個 risotto 係唔錯嘅，肚餓可以食下啦。大家喺呢一度，呢個咧已經係我哋嘅行程第4日啦，喺拉巴斯嘅第3日全日。咁我哋睇下沿途嘅風景靚到，好似啲國家地理公園咁樣嘅環境，就隨時可以睇到，真係好靚。話晒呢一度係全球最高海拔嘅首都。Looks like a Mai Tai. Like a Mai Tai. What is this? Honey kiss. Honey kiss. Yeah. 頭先同大家提過啦，呢間餐廳我哋第一日去嗰間咧真係太好食啦，所以我哋最後決定再翻去再 encore， 因為我哋哇簡直係食過翻尋味。而嗰個 bartender 見到我哋都好開心啦，所以猛咁請我哋飲 shot。早晨，我哋咧準備 check in 上機去 Uyuni 啦。咁每日咧喺 La Paz 呢度拉巴斯咧，只係得一班機去呢個 Uyuni 嘅。如果你 miss 咗咧，就冇啦。今日有 major delay， 遲2個鐘頭。其實我哋好過，我哋係凌晨4點鐘就已經起身 get ready， 俾大家睇下呢個 La Paz Airport。OK， 而家咧終於可以上機啦 ，delay 咗差唔多3個鐘頭。而喺飛機嘅沿途咧，我已經見到成個鹽湖有幾大。係好誇張，一片白色咁樣，但係我真係好開心，終於嚟到啦 Finally arrived at Uyuni, so excited, so happy。呢個就係等行李嘅地方啦，幾細？1個鐘頭機之後，其實係40零分鐘咧，我哋終於嚟到 Uyuni 呢一度，嚟到呢個天空之鏡嘅呢個地方。So 我哋會喺呢度4日。咁我哋咧而家就先會去我哋訂咗 tour 嗰個公司。就搞掂咗啲手續先啦。So far 我哋嘅感覺係點樣咧？超級細嘅 town 啦，咁個 airport 咧得1班飛機，咁就係我哋頭先嗰班嘅飛機。而我想知晏晝佢都有另一班飛機，但係喺 Bolivia 其他地方嚟嘅。咁如果你嚟 Bolivia 咧，其實仲有其他地方去，但係因為時間上嘅關係咧，我就去唔到啦。咁今次總共係玻利華大概係7日。嚟到呢間酒店啦，真係好唔錯。呢度係個 lobby， 係嚟 Uyuni 半個鐘頭車程啦，我覺得係值得嘅。呢一個咧係區內數一數二嘅酒店之一啦，佢成個酒店咧都係由鹽塊建造而成，都幾特別嘅。咁同埋啲餐飲方面咧，我覺得都好唔錯。咁價錢咧就見仁見智啦，我自己覺得。但係我覺得佢裝修咧係真係喺區內咧就真係數一數二，冇得比噶啦。
因為佢亦都有好多設施啦，有 game room 啦，有 spa 啦，咁當然有得按摩啦。我哋夜晚亦都有去用過佢嘅 jacuzzi， 亦都有喺嗰度食過飯。所以如果大家 budget 尚可嘅話咧，絕對可以考慮呢一間酒店嘅，因為咧佢係離個鹽湖咧嗰邊咧係超級近。我哋就參加咗2個 tour 啦，一個咧係 sunset， 另外咧就係一個3日嘅行程，咁亦都會包埋一個睇日出同星星嘅團俾我哋，即係成件事咧就1230蚊美金3個人。我覺得其實揀旅行社咧係好重要嘅。So far，我覺得兩個旅行社係冇問題嘅。咁其實司機亦都係好緊要啦。咁如果你哋好彩一啲咧，就會揀到一個比較開心啲啊，中意講笑嘅司機。咁而家咧，我呢個司機係非常之老實。Moments later. I'm finally here. I've been wanting to come here for so many years. It's just as beautiful as I imagine. Oh, it's so pretty. 我頭先喊咧係唔知點解自己喊咯，因為我覺得 like 點解我可以等咗咁耐先至嚟呢度咧？咁你睇下幾黐線幾靚 ，so crazy。咁呢個係行程嘅第一日啦，呢個係嗰個日落團，司機咧會幫你影好多相，好似而家我哋睇緊呢個 video 咁樣啦，都幾搞笑嘅。同埋佢會叫你做一啲動作啊，咁嗰啲相咧我都費事 post。其實咧，因為等日落嘅時候咧都仲有好多時間，咁你唔好見咁多雲喎。嗰一日嘅日落簡直係震撼嚟形容，大家一陣間就會睇到噶啦。而家12月中，其實佢哋話已經係 beginning of rain season 啦。個個都咁同我講話，1月嚟咧係最好最好最好，因為2月尾咧已經開始有啲問水，因為12月尾會落好多雨，咁所以1月嚟咧就會好似你喺個海嗰度咁一個鏡咁靚咯。咁我而家就去 enjoy 我個 picnic 先。Part of 個 picnic 咧，佢就會送支酒俾你咁樣啦，有白酒揀啦，有紅酒揀，同埋有呢支 sparkling Sindra 咧，係佢哋玻利維亞人嘅氣泡酒啦。之後佢會俾啲 chips 啦，我覺得呢個 view 真係好值得嚟。我真係要好好 take in 呢個 moment。我想嚟好耐啦，所以我唔想淨係拍嘢。我覺得我真係好幸福，嗰日佢哋睇咗唔同嘅分析，so beautiful，真係完全唔同嘅喎，The next day. 第2日嘅全日玻利維亞，尋晚冇落到雨，所以應該都唔會見到好多水噶啦。不過唔緊要啦，我哋今日都係主要係影其他嗰啲動態相咁樣。咁喺行程嘅第一站咧，我哋就嚟咗 Kochani 呢個小鎮嗰度咧，就買少少手信啦，睇下當地嗰啲人咧係點樣對鹽做加工啦。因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大家睇呢個鹽田咧，嗰啲鹽係唔食得嘅，你係需要加工嘅。咁亦都係最後一站，你可以買啲攀草啊或者其他手信咁樣。1個鐘頭咧就點樣都會行得晒呢度噶啦。除咗周街都會見到嗰啲攀草咧，都建議下大家買一啲鹽啦。你見到我而家都買咗成袋翻香港做手信，我好多嘢買啦，唔使擔心啦。你要嗰啲 happy 啊，嗰啲攀草啊，所有嘅 souvenir 鹽啊，全部都有得買啦，好大個 market 啦，你睇下後面。呢一度咧叫做 Dakar Bolivia 啦，咁呢度其實係一個賽事嘅場地嚟嘅。之前通常咧，如果你係 join 啲 tour 咧，尤其是係團體嗰啲咧，即係大部分嘅 itinerary 都係一樣。咁我哋 join 咗 private 啦，咁所以就即係自由度高少少，就可以有得揀，咁同埋可以去遠少少，有自己嘅地方去食個 picnic 咁樣。之後就嚟到第2個打卡點啦，大家睇下自己嘅國家嘅國旗喺唔喺度？呢度差唔多有成80幾個國家嘅國旗，通常都會揾到嘅。之後隔離咧就係一個鹽嘅酒店，但係而家已經係冇再用噶啦。如果咧你唔係 join 啲私人團咧，好多團咧就會喺嗰度用餐噶啦。但係私人咧，我哋就可以再揸出遠啲，之後就有自己嘅 picnic 啊嗰啲咁樣，同埋展示俾大家睇以前早期嘅鹽酒店係點樣。終於嚟到我哋會食 lunch 嘅地方，你睇下半個鐘頭出嚟全部都係咁樣。我一向到啲呢個鹽湖係全球最大，但係我親身見係好震撼。重要事情講3次，防曬、防曬同防曬。如果我除咗呢件嘢，我今日係一定會曬傷嘅，feel 到係好熱，射落嚟嗰種刺熱，唔
係天氣熱。嚟到呢一個佢哋俗稱為鹽眼嘅地方呢，我係真係覺得係超級靚，尤其是用航拍影呢，一望無際嘅白色嘅鹽係真係好震撼。咁亦都咧喺呢度食 lunch 啦，咁大部分咧呢一啲團嘅 lunch 咧都係由司機嘅屋企人煮過嚟嘅。正所謂好有一餐，唔好有一餐，只要要求唔多咧，其實都可以食得飽嘅。咁我當然亦都自備咗我嘅 rosé。咁你哋大家諗下，其實你而家望下呢個環境，喺嗰度咧留多咗成差唔多1個鐘頭嘅時間，影到啲大家對玻利維亞都見過好多次嘅相，但係其實原來真係好好玩嘅。A few moments later. 下一站仙人掌島。我而家嚟咗呢個仙人掌島啊！我啲朋友又好攰啦，所以因為知道我要爬，我就自己上咗嚟。咁個 hike 咧就大概係45分鐘，我自己準快，因為我唔想 miss 咗個 sunset。上到嚟係呢一種呢個 view 啦，係好靚嘅。呢個仙人掌島咧係有 surprise 到我嘅，行上去咧就唔使9個字，30蚊門票，但係上到去啲景色咧係真係同其他睇到嘅地方好唔同。第二日翻到嚟啦，咁今日咧好少雲，咁所以就個日落咧就會同尋日好唔同嘅。而亦都係喺今日，我影到我最想影嘅嘢，紫色嘅天空之鏡。影完相之後咧，都就嚟天黑啦，所以咧我哋亦都有我哋嘅 picnic 啦。其實咧，而家你睇到呢個 video 同而家睇到呢一個 video，即係相差3分鐘，所以個天係真係黑得好快。OK， 咁我哋咧今日就影咗好多相啦。今日係我哋成個 full day 都係喺個 sofa 度啦，就係仙人掌島啦。咁之後翻到嚟，我哋今日喺酒店度食嘢，佢哋有 buffet 啦，亦都有呢個 à la carte 即係單點咁樣啦。亦都俾大家睇下 buffet 有啲咩食啦。如果你揀 buffet 咧，佢當然有好多嘅甜品啦。咁如果咧你想試下呢個羊毛肚或者草泥馬咧，係咪叫做拉麻肉咧？佢哋都有啲好乾嘅魚啦。當然有唔同嘅粉麵飯啦、意粉啦、薯仔啦、沙律啦、cold dishes。但係咧，其實我哋都仲病啲，所以就揀咗 à la carte 啦。今日係好正啦，因為今日個新色係好紫色啦，有粉紅色啦，好靚嘅 sky， 即係所以點解我哋會去幾次咧？就係因為想喺唔同嘅時間都睇到唔同嘅天空，咁同埋唔同嘅 weather， 亦都有唔同嘅 view， 所以我哋就好想去睇。咁第一陣間3點鐘啦，我哋就會起身去睇日出同埋睇星星。咁希望亦都會拍到啲好靚嘅嘢俾你哋睇啦。咁我亦都會咁樣推介你哋，唔好淨係睇一日嘅 full day tour。就咁睇完個sunset就算，因為夜晚嘅星星或者日出咧，以我所知係好唔同嘅。咁琴晚我今日 so far 睇咗幾次，同埋尋日我都真係覺得每一個 weather 都好唔同，所以好推介大家咁樣做。A few moments later. 其實啦，我哋而家係凌晨3點啦，出咗嚟睇星。而家我見到滿天 Milky Way 銀河，真係好靚好靚，好值得推介。經歷咗咧2個半鐘頭到嘅睇星啦，而家咧我哋就等緊日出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已經開始見到嗰啲鏡面咧，你見唔見到啲雲咧，好鬼靚，黐線！個太陽出緊嚟啦，好浪漫，超級 suggest。雖然你話凌晨3點幾起身好辛苦，但係當你見到滿天繁星，同埋見到個咁靚嘅銀河，全天都係星星嗰陣時，你就會覺得好值得，好值得。咁當然啦，同埋日出嘅時候咧，亦都係最少人，所以我反而見到個鏡面最平靜嘅時候就係呢一刻，所以亦都影咗好多相，超級推介大家起身去做呢件事，包你哋唔會後悔。返到去酒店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就離開 Uyuni 向智利出發啦，亦都係行程最辛苦嘅一日。坐唔慣車嘅你哋要好好準備。我哋咧今日嚟到行程嘅第6日，咁樣咧就而家向緊智利嘅方向出發啦。途經呢度全部都仲係玻利維亞嚟嘅。咁第一個 point 呢，就係呢個叫做 Valley of the Rocks， 因為呢啲都係沿途會經過嘅。咁沿途咧嘅風景咧就大概係咁啦，全部都係山路嚟嘅，就冇正式嘅路。嚟到呢個好多 flamingo 睇嘅湖啊，呢個叫做 Stinky Lagoon 啊。
佢叫做 Stinky Lagoon 咧，即係話佢呢一個湖咧好臭啊，因為主要係一啲 flamingo 嘅糞便啦。但係其實嗰日咧我就完全聞唔到，同埋咧都真係好靚，真係好多隻。咁呢一個亦都係嗰日我覺得最靚嘅景點，一個最大嘅 highlight 嚟㗎啦。我哋而家就開始喺呢度食 lunch 啦。咁樣咧睇到個環境係超靚啦呢度，但係好搞笑，佢呢度有間餐廳，但係咧我哋係帶嘢食入嚟呢度食嘅，係個司機個老婆煮嘅。咁我就問個司機啦，咁呢度唔係有嘢賣嘅咩？佢話係啊，但係你要 pre-arrange 啊，同埋好 complicated 啦。佢哋好中意講好 complicated。Anyway， 我哋而家就會 enjoy 我哋嘅 lunch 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lunch view 啦，咁已經係真係幾靚啦。咁然之後我哋就繼續揸車揸咗去7至8個鐘頭，咁一路咧中間都會有呢啲咁靚嘅湖啦，呢啲咁樣嘅火山啦，同埋好多咧都係活火山嚟嘅喎。咁沿途咧都真係可以話比較辛苦，因為全部都係山路嚟嘅。我就 OK， 但係我兩個朋友就唔係咁舒服啦，所以你哋要有心理準備。喺我身後面咧係一啲兔仔，係有條好長。其實佢哋唔係兔仔，係榕樹科動物，同龍貓係親戚嚟㗎。今日係幾辛苦嘅，for 一啲尤其是唔坐慣車嘅人啦，即係我始終有經歷新疆、西藏呢啲 training 咧，即係我係 OK 嘅。但係 for 我兩個 friend 要加埋高山症咧，其實真係 no joke。咁所以如果你哋睇下之後嗰一集 Atacama Desert， 如果咧你哋覺得係好靚，你哋先至去做呢件事，唔係咧可以直接兜翻去 Uyuni， 咁就坐飛機走就得㗎啦。呢一塊被風吹蝕成樹狀嘅岩石係一個必到嘅打卡位，然後咧就正式進入呢一個玻利維亞嘅呢個國家公園啦，就係一定要俾150蚊 BBOB， 即係差唔多170蚊港幣。呢一個 Laguna Colorada 咧係我覺得最靚嘅，呢個湖係紅色，係因為入邊嘅藻同埋礦物令到啲水呈現紅色。A few moments later， 嗱，呢一度咧就一定要同大家講，俾個心理準備大家，因為咧個地勢嘅關係咧係唔會有好嘅酒店，呢間咧係好 basic 嘅嗰啲青年宿舍，但係我哋真係冇得揀。但係起碼咧佢哋嘅早餐咧都係叫做有心機，咁但係冇辦法啦，大家忍受一晚啦，條件係真係差啲，但係都尚算乾淨。呢一日係我哋行程最後一日，一起身咧就見到好多喇嘛，你睇下佢哋幾得意。之後仲有見到好多其他羚羊科嘅動物啦，羊駝啦、Vicuña 啦、Llama 啦、Alpaca 反而嗰日就見唔到啦。之後亦都見到有鴕鳥啦。當然之前嗰日已經見到好多紅河。咁咧，我哋而家鏡頭見到嗰啲咧，有可能你以為佢係 Vicuña 啦，其實佢哋叫做 Guanaco。其實佢同埋啲喇嘛一齊咧，係成日俾人誤會，佢哋全部都係 cousin。之後就嚟到行程最高海拔嘅地方，4950米呢個間歇泉，溫度唔係好高，只有80度左右啫。其他我去過嗰啲咧，全部都成100度，尤其是冰島嗰啲咧，都橫掂都入咗嚟 National Park 就可以嚟睇下咁樣，就係咁簡單。咁嚟到第3日啦，最後一日咧，我哋就嚟去到智利嘅邊境噶啦，佢就會有一個呢個咁樣嘅熱溫泉俾你浸啦，15蚊呢一度嘅幣。咁我會去掂一掂啲水，睇下係咪真係咁熱咁樣啦，因為我唔想影人哋喺度浸緊溫泉咁樣，睇落去好似唔錯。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Salvador Dali Desert 嘅達利沙漠啦，因為佢好似達利畫入邊嗰啲好超現實嘅景，個地方好荒涼，海拔咧就4750米高，所以就幫佢改咗呢個名，先至叫做 Salvador Dali。係你要預咗你嚟呢度咧，係冇 internet 噶啦，淨係你住嘅地方，我哋俾咗20蚊一個人呢度嘅幣去攞個 internet， 咁但係個 WiFi 都係好慢咁樣。但係呢一個 desert 好靚，呢啲係全部係火山嚟嘅，即係呢度咧係真係空無一人。係仲勁過有時去西藏有好多都係冇人啦，但係好多係雪山啦。但係呢一度係唔同啦，因為呢啲全部係火山，我覺得個分別係喺呢一度。呢個翡翠湖其實都幾靚嘅，大家都可以影2張相。終於嚟到我哋最後一個 stop 啦，Bolivia最後一個 stop 就係呢個白色嘅 lagoon 啦。見唔見到後面有一個好靚嘅火山，好大風啊！同埋佢哋話呢度啲水咧，其實如果你哋攞一啲咧，佢哋係可以洗衫嘅。我就唔會攞啦。咁但係即係好多 local 㗎，真係咁同我講。好多謝大家睇我呢幾集玻利維亞嘅影片啦。咁而家咧我哋就離開玻利維亞啦，就去行過去車厘啦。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希望大家一定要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下個禮拜喺 Atacama Desert 嗰度見。唔好意思，要 hold 住先，下一集咧都係要出咗昆明先嘅。咁其實咧呢個玻利維亞呢2集咧係拍得好辛苦，希望大家俾啲支持我去訂閱、
like 同埋 share 俾大家嘅 friend 睇。咁下個禮拜見，多謝大家收睇。